大家好，又到師傅話你知2015啦。嗱，較早時around 2日前呢，我就上載咗套短片啦，就有關馬來西亞有2位朋友呢，就係去派米嘅情況。其中一位命烏呢，我諗我唔需要多介紹嘅，就係講鬼講神入邊嘅馬來西亞嘅幕後製作人。咁另外一位呢，咁一陣我就會同大家介紹下。嗱，我上咗呢套片呢，我唔係去歌頌佢哋做善事嘅過程，亦都唔係同呢位馬來西亞嘅朋友去賣廣告啊！呢個人幾善心啊，乜，唔係，完全唔係，冇必要。同埋最緊要就係呢一套片呢，佢本身唔係傳俾我，叫我再同大家分享㗎。大家留意到最收尾喺完結嗰時，佢都係要 Thank you Master Lee 嘅啫，即係 directly 係俾我嘅啫。不過咧就係話我睇完套片之後，我就私底下同佢講喎，喂，我想拎套片喺我師傅話你知入邊播出嚟，我就想帶出幾個信息，O 唔 OK？咁佢就話 OK 啦，咁我尊重師傅嘅意見啦，咁樣，咁亦都同位朋友提一提啦，咁樣。咁我先至常在嘅，所以呢一點係好重要㗎。佢亦都曾經同我講，師傅記得講，唔係變相咧就其他朋友誤解就唔好，即係唔好意思啦咁樣啊。咁我點解要上載一套片呢？同埋佢入邊嗰個派米嘅過程呢？我始終第一句就話，我唔係歌頌佢哋，不過我係想帶出幾個信息，因為呢套片好好，啱啱俾我睇完之後，我就諗到，咦，真係可以我嚟利用一下，我用利用呢2個字。咁我想帶出啲乜嘢信息呢？第一就話，鬼神係一理，亦都係認同我一路所講嘅嘢，我冇講錯。點解呢？好多人大德又好，乜嘢都好，鬼唔好嘅，鬼好邪嘅，鬼點樣，即係可能我講啲説話會開罪一啲人，但我只係講出我自己嘅睇法同埋諗法，同埋我一路嘅見解。我無意去攻擊任何人，或者去批評佢哋嘅論點。各人有各人嘅意見，但即係等於我亦都有我嘅意見，係嘛？因為難聽啲講，神怪啲講，鬼唔識同你行出嚟講，喂，大佬，我唔係咁㗎，係咪啊？我唔係你哋講到咁衰㗎，咁邪㗎，唔係。佢哋冇可能同我哋講呢樣嘢。就算啊，神怪啲啊，佢借咗一個人嘅身體出嚟講，所謂落同去講，我亦都唔相信有人會相信呢樣嘢係嚟自佢哋嘅信息。你又唔知喺度做咩戲啦？呢樣嗰樣啦，講到咩？你想做生意啫，乜。嗱，呢個係有好大個 point。第二嘅就係話，第二個我要帶出個信息就係認同我或者其他大德都講過，依法不依人。因為呢2位朋友，包括命烏咧，尤其是即係另外一位咧，命烏就稱佢叫做汽水嘅，咁我都稱佢叫汽水啦嚇。咁俾由我識命烏呢位朋友，至到而家頭啖尾係有2年，已經有2年。佢係一個完全收到錯誤嘅宗教資訊，而又識咗我之後，同埋識咗另外一位，我諗大家喺講鬼講神都聽過，叫 Simon， 亦都係馬來西亞嘅朋友嚟，而將佢嘅資訊一步一步去 correct 更正翻，先至會出到今日嘅效果。第3，好啦，我要帶出個信息就係話，師傅 Master 阿贊係一個
職位嘅稱呼，你尊重嗰位人士，佢係做呢行工作嘅，你就叫佢師傅，唔係你當係一件工具，亦都大有人在。我成日都講，師傅係要食飯嘅，師傅唔係食香嘅，佢哋都要生存。但係如果大家留意我一路講過，如果你純粹要商業化，我忠告大家一句，唔好做呢行，你會好失望，因為師傅係窮嘅，冇錢嘅，糊到口你都冚住嘴笑嘅，係嘛？可以揾到盤滿嗰啲神奇咯，我只能夠話佢神奇咯，叻咯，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就講一講呢一個古仔點解會有一套片出嚟。咁一到落嚟，大家都知道講緊講成1至5集啦。做完之後我就暫時停咗，因為馬來西亞命會有啲朋友，佢都要食飯㗎，佢都有妻兒㗎，係咪先？咁同埋真係當時嘅器材真係唔 OK 㗎。真係唔 OK 嘅，我都話一部爛鬼電話我未見過啊，未見過實物啦。一部爛鬼電腦上網嘅網線9條街，佢嚟製作係好辛苦。我成日都話我錄嘅好短時間，幕後嘅製作可能成個月。同埋最重要呢樣都唔係重點，係真係佢唔能夠抌太多時間，佢始終都要顧自己屋企大佬做善事。都要為咗自己先啦，為咗屋企人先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所以要暫時停咗。就喺佢停嘅時間，佢咁啱咁巧，就得到佢呢位汽水嘅朋友需要一個幫手喺事業上。照我所知嘅呢位朋友呢，亦都係同佢識咗好多年啦，唔係新相識嚟嘅，即係咁啱咁巧啫。個詳情我真係唔知，我亦都唔敢亂咁講咁一路落到嚟，命會呢位朋友俾我去睇就話，佢嘅資訊除咗佢自己點講冇宗旨啊，同埋都唔知邊樣真邊樣假，同埋有一啲所謂佢哋當地嘅師傅誤導，令到佢個人貪多於一切。識咗我之後，或者之前識咗Simon之後，我哋一路覺得嗰個宗教唔係咁樣嘅，唔係咁樣嘅。個神個佛唔會掟啲錢落嚟俾你嘅，大佬。如果係富貴，未輪到你啦，我第一個先啦，大佬，我得少第一個先啦，幾時排隊未輪到你啦咁又由嗰樣嘢由傾偈閒談，長期性去糾正佢，我即係俾神佛係即係俾個機會你。一個正常嘅機會而係呢個機會你去把握，用你自己嘅知識去從事你嘅工作，而得到一種回報。呢個就叫正信，同埋宗教唔會帶挈任何人富貴，只會教人點樣去處世做人，比以前做得更好嘅。咁亦都因為可能係咁樣啦嘅情況下，佢嘅論點、佢嘅思維有相當性嘅改變，所以佢就自然做嘢講嘢出到去嘅說服力亦都相對大咗、強咗，自信心亦都相對大咗、強咗，啱唔啱啊？好啦，咁佢就識咗呢一位朋友。咁你唔好介意啦，我喺呢個節目講反正有啲人都未必識你，遲啲可能好多人知你邊位嘅啦。呢位汽水喺我角度嚟講呢，我冇資格去品評佢。不過，如果做生意嚟講，佢係一個未成熟嘅人，即係我都未同佢接觸過嘛，我都係喺命夫嘅口中聽佢嘅，因為我喺命夫口中聽到佢嘅古仔呢。佢係好關心呢位朋友，但係某些情況下亦都好焗氣，因為始終諗嘢大家有商榷。咁當初嗰陣時，我係唔係好欣賞呢個人？
我唔係好欣賞呢個人，因為我做嘢係實牙實齒嘅，我做嘢係咁樣做嘅，所以變咗我唔係欣賞。可能大家佢好年青，我話老餅啦咁樣，咁變相嚟講，大家諗嘢嘅思維都有一定嘅相差。咁所知道佢嘅事業咧，唔係好好，但佢有運喎，即係難聽啲講係死唔去嗰隻。咁嗰陣時咧，佢就經阿命夫嘅口中就想去請姑媽，想去請姑媽。咁佢以前我所知道，佢以前都有請嘅，又唔知點樣咩情況下完全冇晒。咁俾人誤導嗰啲嘢啦嚇。咁我話嗰陣時命夫都問過我意見，我話好你咁近嘅，咁咪揾阿 Simon 咯。Simon 大家我諗喺節目或者任何嘢我都介紹。Simon 係一個，佢唔係一個師傅，但係佢個料子係或者個思維同師傅係冇別嘅，或者比一啲師傅做得更好。佢成日都口頭講一句説話，眾生離苦得樂。咁我哋應該就去揾一揾佢。如果你要請嘅話，睇下俾唔俾你請啦。咁我亦都即係喺我角度，我都相信 Simon 呢個朋友係有能力去幫到佢嘅。咁命夫亦都即係好尊重我嘅意見，聽我咁我點樣去聯絡我真係唔知啦嚇。咁我亦都即係講一句，我係記得叫你呢位朋友係要俾錢，係嘛？我人哋都要食飯嘅。雖然人哋唔係一個師傅，唔係一個職業，但係都要食飯。即係知啦，我明白㗎啦，師傅我明白㗎咁樣。咁一到落到嚟咧，咁即係我亦都知道Simon 俾佢請後期係知道，亦都係因為佢係命夫嘅朋友，所以我相信佢亦都特別去處理。我相信雖然我冇説話或者冇言語俾我知道，但係我感覺上係咁。但之後俾我一路落到嚟，即係佢同一般所謂嘅養姑媽嘅人冇分別，以為真係有尊貴仔就可以乜嘢都搞掂。哇！大佬發達咯！如果係咁養鬼個個寶貴，養鬼有人越養越衰嘅。出奇咧！呢啲説話出自我把口，真係有人越養越衰咁我亦都唔想多言。咁嗰陣時我亦都感覺到命夫第一關心朋友，第二嘅因為佢同我一齊做嘢，大佬佢都唔望隻船沉啦，係嘛？理解嘅，但佢又好難啟齒，即係希望師傅再俾啲意見，或者有啲咩方法幫到佢。佢唔敢講，命夫唔敢講。咁我就 feel 到嘅，我初初我係講句説話，我俾個理由，我點可以幫佢？係嘛？我如果好嘅一轉就夠嘅，去揾3年已經夠，再揾我有咩意思？冇意思。俾個理由，我點解要幫佢？我係唔幫㗎，我初初係唔想幫人咁後期咧，咁命夫就私下就訂咗一套片俾我睇，就係佢哋去到另外一個地方，我真係唔知咩地方。如果依集師傅話你知出咗街咧，嗰個地方麻煩命夫你寫出嚟俾大家就見到佢哋兩位喺車上，尤其是呢位汽水，佢揸住一啲 coins，即係啲碎銀啊，我諗1毫2毫嗰啲咁當地嘅貨幣，就一紮就搞出個槍俾當地嘅小朋友。我睇完之後，我好感動，同埋覺得個心好酸。原來世界上呢種情況
真係咁樣嘅。一個人命妹同我講，呢位朋友仲爭人錢財萬千千，仲可以做啲咁嘅行為，同埋呢個行為唔係呢一次特登做俾佢睇，原來一路佢都有做開。同埋佢成日去強調叫唔好周圍同人講，叫命妹唔好周圍同人講，唔好同人講去做呢啲咁嘢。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做嘅行善嘅人應有嘅態度。我唔中人沽名釣譽。咁呢樣嘢我就令我完全對呢個人有一定嘅改觀。咁我主動，我唔知係主動在點樣咩情況下傾開偈嘅，係嘛？好啦，咁啊好，我幫佢。我而家你生意上賺人錢OK， 要你去請嘅，唔好話幾多錢，即係等於落井下石。我就冇理由要幫佢，因為我都去食飯。不過一路落到嚟，了解你命妹多過，即係呢位朋友新識啫，了解命妹有太太有兒女。以前因為唔信朋友而導致自己事業一落千丈，唔信宗教嘅資訊，令到自己錯誤理解宗教，佛像都掟晒。好啦，今時今日咁我冇理由，即係我成日抱咗句説話，唔望朋友富貴，都唔望朋友閉翳啦，啱唔啱啊？好，我就俾個睇你面上去幫佢，就當我送俾佢。奇怪咧，一個師傅有錢都唔要，我唔係大把錢，我係冇錢。但係我講一集亦都唔係歌頌我自己，即係開頭我講嗰幾個 point 嘅原因就係其中之一。佢哋我諗聽完之後，我諗命妹都會愕然，佢啲朋友都愕然。咁我就話：不過我有一個要求，我話我當我寄咗俾你之後，我要求你買10包米，你能力做得到啊？絕對做得到，去派俾有需要你當地有需要嘅人，一定要做。呢個就係我唯一嘅要求。咁命妹同我講：咁啱咁巧啊！師傅你未講之前，佢都係諗住咁做㗎。咁我得啦，咁咪最好添。好啦，咁到而家你喺師傅話你知一集一陣，你會睇到幾幅相嘅，係套片之後。好啦，我咁寄咗之後，佢亦都真係履行咗佢嘅諾言去派。但係中間途中，我亦都覺得佢呢位朋友，佢仲係真係未了解，個信念未到，同埋諗嘢喺事業上的確有偏差咗。我亦都曾經同阿命妹講過，可能我唔知你汽水會唔會知，我亦都不停講同阿命妹講過。我話如果亂用我送俾人嘅嘢，我幫得你，我就 stop 得你。我唔會因為咁樣去令到人哋亂嚟。呢個亦都係一個師傅應有嘅責任。我話除非佢個態度係要改變，如果唔係，我會收緊晒啲嘢。咁命妹就極力去擔保，師傅，使唔使我同佢傾先啦？我亦都同阿三文講過，我會收晒，我連你個磚我都會收埋，唔俾佢用㗎啦。我話咁樣唔得㗎，我咁樣亂晒龍㗎啦。咁阿三文亦都好尊重我，阿師傅，即係如果咁樣嘅就你處理啦。咁後期
妹妹再同我講嗱，佢真係咩㗎，會做會咩㗎，佢承諾咗啲嘢，佢會做㗎啦咁樣。我得啦，我唔係要求佢買我怕，而係話唔好俾人誤解，鬼係咁樣，神亦都唔係咁樣。佢啲嘢亦都開始順翻。文説就話佢有人爭佢一啲生意上嘅錢，亦都還翻晒俾佢，幾多我真係唔知，都冇必要講。咁原來佢自己私下嗱，亦都係上面講，佢承諾咗去買100包米。我唔知佢承諾啲乜嘢，佢亦都冇同我講，我亦都冇追問，就係相片嗰度100包米。呢個就係我掟呢套片出到嚟，再同大家講解整個故事嘅前因後果，大概啦，好細節我唔會講，因為事實上我覺得唔夠㗎啦。咁我再重強調呢3個 point 係乜嘢咧？鬼係唔識去做好人定壞人㗎，尤其是養鬼，係只係養嗰個人嗰個問題㗎啫。而家一樣可以鬼，因為佢養鬼幫咗佢事業上正常啊。雖然唔係原本全部令佢改變晒，但係一步一步嚟，按部就班。當然要加咗佢自己勤力，大家用功去做，佢嘅事業先至會好啦。但係有個 chance 嘛，就因為咁樣可以令到佢去做更加好嘅善事，令到更多人受惠。如果大家留意片，雖然短短2分鐘，你留意下喺片入邊嘅人接到嗰包米嗰種喜悅係點樣？我成日都講一樣嘢，一個有錢人攞100幾廿萬、1000幾萬出到嚟去派乜派物唔難嘅，有錢就得㗎啦。但係你記住，一個人仲爭緊人錢嘅時間，仲會做啲咁嘅行為，仲要親自自己揸住部車去派，呢個先至係 point。二者我成日都講嘅，每一個人唔理佢師傅又好，都要有切膚之痛。嗱，好似個簡單，我只要我自己唔收，所謂利潤啦，我唔要。我傳一個正確信息俾一個人，雖然我同佢素未謀面，咁就可以去 push 佢更加好嘅善行。每一個人做嘢都係應該抱住咁嘅心態，係嘛？好似我上一集講過，嚟緊嘅第6集會講書話，而家係 on the way 做緊。我所知道之前已經因為佢同呢位朋友一齊去處理去做嘢，呢位朋友亦都送咗一部比較好啲嘅手機，係咪？嗱，如果你將所有嘅嘢連貫性一齊去睇，即係個神會覺得啊，你真係去傳一啲正確信息俾眾生。OK，咁啊，傳俾啲好啲嘢你啊，你做得冇咁辛苦咯。好似近期同我講，明明同我講，哇，師傅而家嗰個網絡好咗啲，因為佢喺佢哋嘅公司嗰度嗰個網絡嗰個速度快咗，唔使等幾日啦咁樣。嗱。呢個就係一個連貫性嘅 point 位。個天我都話人欺天不欺嚇，就係咁解。你只要你個心係正，做人係按住自己嘅良心去做嘢，死唔晒。我成日都講係死唔晒，難俗語講一句。同埋即係好多人唔明白養鬼啊，唔好。我成日都講，好多人亦都講過，最恐怖唔係鬼，最恐怖係人心啊！如果個人做得好，一樣可以行善，係嘛？口念彌陀，心如蛇蠍，有咩用？
理論有理論冇意義，喺我字典不嬲講理論係冇意義，實踐先係最重要。講邊個唔識講，講到天下無敵，做嗰陣時係無能為力，大有人在。即係我最後啦，我強調一樣嘢，我唔係話要呢套片歌頌邊個，歌頌邊個啊！我德師傅有幾偉大，有錢都唔收啊！咁樣唔係。或者去好似同講鬼講神宣傳個命都哇！原來啲人幾善心啊，走去派米啊咁樣，唔係，亦都唔係話呢個人養呢個所謂汽水養鬼之後，個養鬼幾勁啊！你講德師傅養鬼都唔係，而係幾樣嘢，大家一定嗰個 timing 係啱晒，講嘅係啱晒。先至能夠做出咁嘅效果，冇可能每一個細節原本講出嚟。舉一個例子，唔好講呢位係誰咧，就算喺我自己嘅地方，我都會去同佢哋祈求。喺 Simon 嘅地方，你都同好似同命妹一路都有祈求。就算去第二度佢啲廟，佢都會同我啊，或者同 Simon 同阿命妹祈求，一樣嘅道理嘅啫。咁而家嗰個效果咪出咗嚟咯，係嘛？我成日都講做嘢嘅，天知地知，自己良心知就夠。大佬唔使全世界知亦都人哋未必會理解。即係話希望呢套片話俾大家聽，信鬼信神係因為你有機緣，唔係鬼就邪。我唔覺得鬼係邪，係嘛？第二嘅師傅只係一個傳道傳法者，佢個心態係最重要。只係話大家要欣賞一啲好嘅師傅。第三，正信佛教、正信宗教嘅人，佢係依法而不依人。去求神求鬼，佢要應該良心去做嘢，自己有能力嘅時間就回報翻社會。我成日都講係一個 circle， 一個圓圈嚟嘅循環性。我幫你，你幫佢，我有難你幫翻我，係咁樣，唔係求人嗰陣時間就托塔都 OK。自己好咗之後咧，就當人完全透明。你諗下，人都唔得啦，何況神，何況鬼？呢個先係我今晚呢一集要同大家分享嗰個 point。真正就係話行善、正信、心正、勤力做嘢，咁你嘅前途就會 step by step 慢慢好。但係亦都同時唔能夠質疑佛法嘅存在，但係佢亦都唔係等於一切，佢只係一種機會，一種助力，要同人嘅行為相輔相成，先至會有個好嘅效果。完全唔係話靠法你唔使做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我亦都講過數萬次，會令到你會好失望。OK， 嗱，今晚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。要解釋嘅我都解釋咗俾大家聽，希望大家真係可以用自己嘅能力，用自己嘅心，喺全世界唔好話馬來西亞或者香港任何地方都好，真正去幫助一啲真正要我哋幫助嘅人。可能我哋只會使少啲，就做到咁嘅行為，係嘛？渴時一滴陽甘露，好緊要嘅。如果大家做到呢個行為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上咧就好和諧嘅，呢個係事實嚟嘅。OK， 今晚時間亦都差唔多，睇下下一集我講啲乜嘢，拜拜。Hello， 師傅。Hello， 師傅。今日嘅任務咧就係將啲米咧
太晒氣，冇錯啦。冇錯。依家我哋喺拿督埠，一個小城市。呢度好多黑災，好不幸，冇辦法。我哋嘅少少能力，希望可以令到有三餐溫飽。唔好話三餐，少少都好過冇。所有米係呢條木嘴賣嘅。唔係木嘴，係係我朋友賣。加油！